可能咪 Book 4 Chapter 1嘅第27題啦，一條咧就係揦勻晒啲乜嘢咧？佢揦勻晒咧就係關於呢個平衡電板啦、parallel place 你哋比較唔熟悉嘅部分啦，同埋咧就係 projectile motion 係啦，拋體運動嘅東西，咁一次過揦埋晒佢噶啦。好啦，而家話俾你知，學生將兩塊平衡電板5 kV 嘅4 cm 擺埋咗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有粒電子 electrons。就係以咧呢一個嘅7×10嘅負7咁多嘅速度咧，就水平飛入去啦。咁啊，電子嘅電荷同埋質量咧就係呢個同埋呢個。係咁，其實呢兩個數字咧就公式表咧有俾到你嘅，係啦，你哋知道嘅應該係你哋應該要知道嘅。咁但佢都送埋俾你啦呢度。好啦，咁 A part 首先要你揾個電場強度，嗱都係啦，同之前講嘅一樣嘅啫。我哋做呢啲題目嘅時候，記住喺呢一課、第一課、第五課、第六課、第七課，全部都係㗎啦。呢幾課入邊，一條公式應對嘅一個 case，平衡電板有屬於平衡電板嘅公式，呢條公式係無可取替，亦都唔會用喺其他地方㗎啦。平衡電板嘅公式就係呢條 E 等於 VD，V over D。咁所以 E 今次個電場強度係幾多啊？E 就會等於翻個 V 係幾多啊？V 係5 kV 啊嘛，咁所以呢個係5000啦，就除翻個 D 係幾多？4 cm，但係記住啦，我哋要 SI unit 10嘅負二次乘翻，咁於是乎呢個等於乜嘢咧？等於1.25乘10嘅5次方 NC負1。好啦，向上定向下，我哋睇睇啊。今次正喺下面，負喺上面，所以正係正能量咁向外射出嚟，負就收翻佢。咁所以今次呢個向上，輕鬆搞掂，攞個2分先。好啦，跟住到 part B 啦，佢話而家要揾電子喺電場入邊受嘅電力個 electrostatic force。好啦，咁呢個或者叫 electric force。佢話啲 electric force 係點樣計咧？好啦。B part electric force 呢個力其實就係 QE，F 等於 QE。好啦，咁樣 F 等於 Q，Q 係乜嘢啊？今次電子嗰係1.6乘10嘅負19，記住啦，都係啦，不代正負號啊。計力嘅時候不代正負號，跟住乘翻個 E，1.25乘10嘅5次方，於是乎個力 F 係幾多咧？等於2乘10嘅負14咁多個 N， 又係啦。向上向下好易判嘅啫，小學生都識啦。呢粒係負啊嘛，呢度係正，呢個係負啊嘛，我畫埋上去啦。呢邊駁住負，呢邊就係負，下面駁住正，下面就係正。你覺得呢粒嘢會向上定向下而家？係啊，負會係負相級定係負正相級啊？同性相級定異性相級啊？梗係異性啦。咁所以呢個位就會係向下嘅，個力要係向下。所以個力咧其實好易判出嚟嘅咋，邏輯判斷嘅咋，個力向下好容易嘅咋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個話俾你知啦。而家咧個電呢個答案就係個電力就係向下，然之後個 F 咧就係呢一個嚟嘅。好啦，到 C part 啦，佢就話啦，而家 C part 個電子沿住呢個路徑移動，佢咧就叫你研究究竟佢受個電場作用而獲得嘅嗰個加速度。OK，咁同埋就要解釋點解呢個加速度咧係可以忽略咗我哋嘅重力效應，忽略咧我哋個 weight。好啦，咁我哋計一計，今次佢承受嘅電力 electric force 係幾多咧？就係2乘10嘅負14，呢個 electric force。咁我當佢個淨力 F net 等於 ma， 咁所以2乘10嘅負14等於 m。咁電子嘅質量係幾多啊？9.1乘10嘅負31次方 a。於是乎呢個 A 個 acceleration 我哋揾得到係2.20乘10嘅16次方咁多個 ms 負2。喂大佬啊，你望下呢個數字，2.20乘10嘅負乘10嘅16次方，即係22000000好多個零，好多個零。咁你想象下，當你有咁多個零向下嘅 acceleration 嘅時候，你嗰個 weight 造成嘅 acceleration，你嗰個重力加速度 G 造成嘅加速9.81 ms 負2。喺呢個情況下，唔好話咩啊，其實你 round 啊，呢度第5、第6個位 round 啊，你呢嚿嘢都已經冇咗啦。你諗下，你喺一個22000000，你而家成副身家入邊加多9個8毫1，你覺得對你而家成副身家有冇影響啊？咁梗係冇影響啊。同樣道理，你喺一個誇張到咁嘅 acceleration 嘅情況下，你加9.81俾佢，大佬啊，我睇都唔睇到9.81啦，睇你把鬼咩？咁所以咧，呢個情況下點解我哋可以唔使去判斷啊？因為我哋比較之下，2.20乘10嘅16次方係遠遠大於
9.81，遠遠大於。咁於是乎我哋會知道呢個情況下咪可以忽略不計咯，計嚟做乜得嘥氣。好啦，跟住啦，佢話俾你知啦。而家假設我哋呢個入去區域嘅時候，電子同埋個正嘅電板，即係呢塊板，佢哋相距咧係2cm，即係呢個位置咧嘅間隔係2cm。好啦，佢咧就問你呢個水平嘅距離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關於 projectile motion 嘅嘢嚟嘅。咁咧我哋就要記翻啦。咁點樣去做啊？其實都係分翻做垂直同埋打橫嘅啫。好啦，咁啊先做垂直嘅先啦。咁啊先做垂直啦。垂直嘅時候 SUVAT。好啦，呢粒電子垂直嘅時候喐佢幾多啊？向下移2cm。嗱，你中意剔向下為正、向上為正冇所謂嘅。咁啊，今次我剔向下為正啦。咁啊，向下行2乘10嘅負2次方咁多米。好啦，個 U 係幾多啊？一開始喺呢個位嘅時候，佢係水平嘅速率，所以開始個 U 係0嚟嘅。個 V 我唔知，佢冇俾我。個 A 係幾多啊？佢又計到出嚟嘅2.20乘10嘅16次方。個 T 係幾多啊？我唔知，佢冇俾我。個 T 就係掕埋垂直同埋水平之間嘅橋梁。咁所以 SUAT 就會係等於 S 等於 UT 加1/2 AT 2次。於是乎2乘10嘅負2就會等於翻 U 即係0T 啦。咁呢個冇乜嘢要做啊。1/2 2.20乘10嘅16，然之後 T 嘅2次。咁你揾到㗎個 T 對幾多呢？個 T 咧係非常之短時間嘅啫。個 T 就1.35乘翻10嘅負9咁多秒，係啦，好快嘅。即係電子基本上一入去咧就即刻跌落去㗎啦，一入去就跌咗落去㗎啦。係我哋人類觀察唔到嘅，因為快到咁樣就係。好啦，咁我哋考慮埋個水平方向啦。水平方向嘅時候，佢會行到幾多呢？咁我哋睇睇啦。呢粒電子本身係行緊7乘10嘅負7咁多 ms/1嘅，所以水平嘅狀態之下，因為係冇 acceleration，所以用翻最簡單就係距離都要速度乘時間。咁所以距離 d 就會等於翻我哋嘅速率，即係7乘10嘅7次方，剩翻嘅時間1.35乘10嘅負9次方。咁於是乎呢個 D 就會等於0.0945米啦。咁呢個其實即係幾多 cm 呢？咁呢個咧就係等於翻0.0945就乘翻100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其實咧就係等於翻咧我哋嘅9個 cm 嚟嘅。呢個就係9 cm 嚟嘅，都要9.45個 cm。咁所以粒電子咧就會向前行9.45 cm，佢就會一入去嘅時候就會砰咁樣飛落嚟啦。咁但係呢個咁嘅狀態咧係一瞬間嘅啫，一瞬間係幾多啊？呢個時間入邊咯，好快嘅啫。嗰粒電子超快，一嘢就會撞到塊板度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到最後啦，第3啦，佢就問你啦，如果平衡電板增加，電子嘅加速度會有咩改變啊？好啦，我哋望一望啦。如果平衡電板嘅距離增加嘅時候，距離增加即係個 D 上升咗。好啦 ，D 上升嘅時候就會導致到呢一條式入邊嘅咩上升啊 ？D 上升 ，V 不變 ，E 下降。OK， 好 ，E 會下降。好 ，E 下降 ，Q 不變嘅時候 ，F 下降。F 下降 ，M 不變嘅時候 ，A 下降。咁於是乎，我會知道今次如果個 D 上升嘅話，就會導致我哋嘅加速度下降，個 acceleration 係 decrease 咗嘅。個原因就係我哋啱啱上面做嘅嘢啦。其實就係因為 D 上升導致到我哋嘅 E field 令到平衡電板嘅 E field 下降，平衡電板 E field 下降令到個 electric force 個電力下降，電力下降令到我哋個 net force 下降，從而令到我哋個 acceleration 下降，就係咁樣啦。